你聽緊嘅係 Only One Radio，我係 Only One FC 嘅 Marco。以下節目內容純屬主持人及嘉賓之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摔角雖然係表演，但係仍然有佢真實嘅一面。摔角界內部嘅嘢，你又知幾多？ I simply want you to sign the contract for the right reasons. 呢個世界咁大，唔係淨係得一間 WWE 嘅。如果你係一個摔角迷或者對摔角界有興趣，我阿 Rick 會帶你進入摔角界最真實嘅一面。逢星期日 Only One Radio 摔角時報 Chinese Wrestling Audio 等住嚟聽。各位聽眾、各位宿迷，咁又到咗呢一個禮拜五，你哋 download 嚟聽嘅禮拜日，咁又係我哋呢個摔角時報。咁我哋呢個節目係會講 WWE、TNA、ROH、新日本，總之任何同摔角有關嘅嘢，我哋都會講。咁啊，我就係你哋身處向加拿大多倫多，忙到好愁，但係而家禮拜五咁就開始正式進入我呢個摔角 weekend 嘅 Eric。 係，而咧我就係身處香港，就喺呢個暴風雨嘅屋企入面做緊節目嘅阿鬼啦。你哋而家香港嗰邊暴風雨啊？唔知完未？我咪隔個頭出去睇，咁啊呢兩日落雨落得好金啊！哦，唔使出街係嘛？咪尋晚做節目咯。咩啊 Run and Done 啊？係啊。哦，最近場，你講起場 playoff 我嘅手啊！哦，咁冇計，呢啲都話交學費咯，算把啦。呢啲唔好講籃球嘢，講翻摔角。咪睇下下年點算啦吓，咁啊，我依邊就琴晚翻工翻到好鬼愁，應該係依兩晚都係嘅。咁啊，但係一踏入啱啱2個鐘之前正式放工啊，正式進入我哋呢個 weekend。咁啊，依一個 weekend 係真係對我嚟講摔角 weekend， 因為一翻屋企咁啊，第一件事咁啊，梗係要錄呢一個摔角時報啦。跟住今日應該今晚咁就JR 就會過到嚟我哋多倫多呢邊就做佢嗰個talk show。咁啊，上次New York 佢3月1號啊，好似係3月1定3月2，我都唔記得。向 New York 做過一站，咁啊我都有去睇。咁啊今次佢過嚟，咁我又試捧場。咁啊跟住再聽日咧，咁啊聽日就一個 ROH 同新日本嗰場 show 咧，咁啊又係聽日開打。所以我呢一個禮拜咧，成個 weekend 咧都係摔角 weekend 嚟嘅。非常好啊，唔怕啊！呢2-3個禮拜都已經係籃球 weekend 啦，睇波睇到我暈。哇！我話你聽，而家我就睇下等你幾時睇完晒你嗰啲 playoff 咧，咁啊有多少少 free time，咁可以睇下整多幾場正嘢俾你睇。好啊，係啦，咁啊但係就先講講上個禮拜日，咁啊我哋有一場。我成日爭啲想講 pay-per-view， 但係而家冇咗 pay-per-view 呢回事嘅啦。有一個 special event Extreme Rules， 咁啊 Extreme Rules 上個禮拜就打完啦，咁就即係我先第一句就即係有啲咁多叫做可以話總結俾我嗰個感覺就係我都唔知而家 extreme 呢一個字眼嗰個即係嗰個尺度究竟係可以去係。即係你而家點先為叫做 extreme 先嚇？阿鬼extreme 嘅問題咧都唔係嘅，但係咪場場 extreme 咯？咁好老實嘅呢啲所謂打 extreme rules 或者個 hardcore rules 嘅冇曝光就真係爭少少嘅。係真係爭啲，你冇咗嗰種好重要嘅 element， 但係一個就
我打落去，我講晒啲 matches，即係啲比賽，跟住我先至講我對於今次睇完晒成場 Extreme Rules 嗰個總結嗰個睇法先啦。咁啊，第一場我哋呢個 pre-show，我哋有一個 El Torito 就對住一個Hornswoggle， 哇，幾 extreme 啊！呢場我覺得 OK 喎。即係呢一場。你放喺 pre-show 咧，即係你係有啲搞笑嘢，又我係覺得冇乜問題嘅。即係你唔好將呢啲，即係嗱呢啲咁嘅 pre-show 咧，你放呢啲咁嘅比賽啱晒，你唔好放一啲係intercontinental title、tag team title 或者 US title 呢啲咁嘅冠軍賽咧，你就唔好放喺呢啲咁嘅 pre-show 度嚟做。你呢啲咁嘅叫做冇乜大重要嘅比賽咧，放喺呢啲 pre-show 咁樣你幫啲觀眾 warm up 個情緒，即係warm up 個氣氛嚟到去帶領啲觀眾嚟到去投入你個 show 咧，咁啊啱晒嘅。其實我覺得唔係，但係另一樣嘢咧，其實呢場比賽可以讚 Hornswoggle。其實咧，你見到佢其實好有心機去打㗎。唔係咁講真嗰個嗱，我上個禮拜都講過啦，佢入咗 WWE 咁耐，咁啊其實佢。本身個心都係想做一個摔角手嘅，咁但係佢又唔知點解，唔知咩原因啦嚇，就唔走去墨西哥咁或者即係有第二啲原因我唔知啦，食亞東道咁啊，但係而家有個 El Torito 有得俾佢打嘅，咁啊佢啊梗係即係你呢啲咁嘅機會，你可一不可再嘅，你唔好諗住 WWE 會走一個叫做Midget Division 出嚟啊！我睇怕冇乜可能噶啦。但係呢一場比賽就好搞笑嘅就係除咗嗰兩個選手之外咧，個 referee 跟住咧出邊嗰三個 announcer 咧又係特別揾3件又係啲 midget 嘅人嚟到去扮 JBL、Michael Cole 同埋 Jerry the King Lawler。你記唔記得嗰3條友個名係咩名啊？好咩啊？咩 Mini Cole 啊？有一個好似叫做 Mini Cole， 有一個叫做好似叫 JB Elf， 係啊 Elf 係啊，跟住另外一個扮 Jerry the King Lawler 嗰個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哦 Michael Cole， 阿 Res 話翻 Michael， 不過係 Microsoft 個 Michael。哦 Micro Cole， 係呢一個好搞笑呢一個就咁，但係就冇嘢嘅，臨尾嗰個 spot 好似係阿 El Torito 就一個我都唔知嗰招係應該叫Bronco Press 啊定係乜嘢啦，咁一嘢就坐落去阿 Hornswoggle 嗰度，仲爆埋台添，咁估唔到呢啲midget match 都有呢啲爆台嘅情況，都 OK 嘅。咁呢一場打咗10分鐘53秒 OK 嘅，呢一場我覺得冇乜嘢。咁跟住場 special event 正式開波嘅，我哋有一場triple threat match。嗱，呢一場有少少 confusion， 有少少混亂嘅就係我雖然我聽過係佢哋 SmackDown 嗰度咧係有講過係呢一場 triple threat 咧係一場 elimination 嘅淘汰式嘅比賽嚟嘅，但係 somehow 好似JBL 佢哋3個做 announcer 嘅，好似唔係好知道呢一件事。算啦，呢啲咁嘅小犯錯，呢咩犯錯啦，唔好話小犯錯添啊！你近幾年成日都有噶啦。我唔知係佢哋溝通上問題啊，定係還是有啲咩額外原因係佢哋3人唔留心個 show 定即係我唔知咩事啦。咁總之呢一場比賽就第一個俾人 eliminate 嘅咁Jazz Swagger 啦嚇，今日跟住輪到Cesaro 同埋RVD 咁兩個喺度打，咁到最後 Cesaro 就贏咗呢場比賽，但係呢一場比賽你覺得打成點？其實咧開頭有啲悶啦，同埋第二樣嘢就係Jazz Swagger 基本上嘅犧牲品啦，即係唔係個 storyline 講開佢咧，佢應該唔會出現嘅。咁然後成場 match 俾我嘅感覺就係揾 R3D 去捧Cesaro，that's all 冇啦。
我覺得係純粹叫做，因為你之前你 Cesaro 同埋 Just Vega 嗰度都有條線嘅，咁呢一場叫做埋咗個尾，咁但係就亦都好似你話齋啦嚇，係拿阿 Rob Van Dam 嚟到去捧起 Cesaro，咁呢一場阿 Cesaro 就贏咗，咁但係跟住第二晚 Rob Van Dam 同 Cesaro 又打多場，咁呢一場其實即係即係 one step forward 啦，即係個 Raw 嗰度佢哋兩個嗰場比賽，我自己認為都係如果以一場電視 show嘅 standard 嚟講咧，佢哋兩個呢一場，我覺得又係打得幾好睇嘅。咁樣講，其實你話Rob Van Dam 佢經驗夠先，另外你睇到係佢哋兩個 sell 對方啲嘢係 sell 得幾足，同埋你見過即係嗱咁樣講特別嘢咧，就唔好諗住有太多啦，都係打緊嗰幾招，但係叫做話夾起上嚟又出奇地夾得幾好喎，我覺得喎。嗱，但係 Raw 嗰場我有一個，即係我一路睇嗰時，我有一個諗法就係嗱，唔係話睇緊嗰個過程係應該講個結尾啊，應該係俾我嗰個感覺係佢哋而家 WWE 比較似係想谷阿 Cesaro 做 heel 多過係我哋一路以嚟即係我之前收風或者而家你喺網上邊嘅一啲新聞網站睇到啲 report 就係話其實 WWE 係想谷阿 Cesaro 做 face 嘅，但係而家睇個情況係似係想谷佢做一個 heel 多啲咯。正常啊，我哋2-3個禮拜都講開啦。都唔夠囂，你仲整多件 face 唔好啦，咁我覺得啱喎。嗯哼，係咯。咁仲有就係你即係你放佢入去Paul Heyman嗰度，你放佢去 Paul Heyman 身邊 ，OK？ 你自然你一定係 heel 嚟㗎啦 ，OK？ 但係我哋睇到嗰個情況就係無論喺 WrestleMania 之前，跟住到之後，嗰段時間其實啲 fans 係一路都係叫buy 佢係一個 face 多啲嘅，係想 cheer 佢嘅。但係咧，你之後就放佢去 Paul Heyman 身邊，咁啊變相咗係我依兩個禮拜我睇阿 Cesaro 行出嚟咧，我係 feel 到嗰種尷尬嘅情況，就係啲 fans 好似有少少。唔係太識俾嗰個即時反應俾阿 Cesaro 啊。嗱，或者咁樣講，其實都唔係佢一個啦。你譬如你睇下 Bad News 夠係啊，仲過分添喎嗰啲。咁係啊，唔係即係我諗緊，其實 Paul Heyman 其實喺呢一方面佢可能都 sense 到，所以佢成日做啲好乞人憎嘅嘢啦。譬如就係 Mike Ryan、Brock Lesnar、Conquer the Streak 嗰樣嘢，日日都講啦。即係其實佢都 sense 到其實個問題喺邊度，而佢用個方法就係我盡量做一啲好乞人憎嘅嘢去幫佢攞 heel hit 咯。嗯哼，係啦。但係你一提到 Paul Heyman，我即係想講一樣嘢，就係即係時下啲選手現役嘅或者係新嚟嘅，都睇一睇阿 Paul Heyman 就即係你有機會嘅，你真係同你要喺後台同依條友傾一傾偈，向佢學一學嘢，學啲乜嘢咧？就係你如何將一樣嘢而可以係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嚟到去做，即係譬如頭先我哋話佢嗰句 My client Brock Lesnar 乜，但係佢可以永遠係每個禮拜或者你每次見到佢行出嚟嗰時，佢都可以有唔同嘅 version 可以係做出嚟，所以佢係你每個禮拜佢都會講同一樣嘢，但係你仍然係會 feel 到嗰種新鮮感喺度。同埋 feel 到好乞人憎，真係幾乞人憎嘅。但係唔知啊！你而家摔角界咧，即係我哋睇，即係尤其是我哋啲 smart fans 咧，就一睇到呢啲 heel 做得咁出色咧，就即係我哋又睇下 boo 唔 boo 你啦。你頭先話 Bad News Barrett 嗰度嗰個就真係
例外嘅例子嚟嘅，咁但係有啲譬如好似 Bray Wyatt 啊嗰啲，即係你啲 heel 做得好出色嘅，我哋會 cheer 你。咁呢啲就破希文而家我仍然係 feel 到佢係有嗰種 hit 喺度嘅，因為即係我諗個原因係仍然好，即係有好多 fans 係對於阿 Brock Lesnar 輸咗俾 Undertaker 嗰單嘢係仲係好敏嘅係。冇辦法嘅嚇，咁一陣間睇下你講時講呢樣嘢，差少少先。你之前咪 post 咗一段嘢喺我哋嘅 Hong Kong Wrestling Clubhouse 呢個 Facebook group 嗰度，咪話阿 Shawn Michaels 講咗少少有關呢個 Conquer the Street 嘅事嘅，你一陣間講唔講啊？我陣間會講，我第二節會講嘅。如果你哋係想嗱，因為講多得咁多啦 ，Shawn Michaels 佢響啱一集等陣先阿 Jim Ross 嗰個網上電台節目嗰度咧就做咗一集嘉賓，咁啱呢個禮拜啫，咁佢訪問嘅途中，阿 Shawn Michaels 就講咗當晚WrestleMania 後台Undertaker 嗰一場比賽，究竟佢同阿 Brock Lesnar 打嗰場嗰個勝負嗰個決定係幾時做嘅咧？咁呢一個我陣間第二節會講噶啦。咁但係就講啦，下一場我哋有一個 Alexander Rusev 就 handicap match 對住 R-Truth 同埋 Xavier Woods。其實呢一場都話就話 handicap match 但係其實都唔算嘅其實。Handicap SM 啫嘛，Handicap SM 係嘛叫做，因為一開波就行出嚟就借好冧咗呢一個 Xavier Woods 咁跟住就基本上成場比賽大部分時間都係同 R-Truth 兩個喺度單打㗎啦，阿鬼。同埋我好老實嘅，成場比賽我就係望咗喺 CJ Perry 嗰度咯。即係阿 Lana， 阿 Lana， 我 Lana 嗰度。咁你又唔好咁，你又唔好咁，你真係唔係太多文嚟啊！場比賽太多文嚟啊！你冇嘢睇。你講邊個 dominate 先？你講啦 Rusev dominate 啊，定係阿 Lana 個樣 dominate 啊？嗱喺場內，阿石仔一個打兩個，基本上係預咗，亦都冇咩好睇。咁唯有睇場下嗰個都有啲嘢睇下咁咯。唉，都啱嘅，我諗得即係我唔抽勝你呢一個，因為呢一場比賽就其實打咗3分鐘都唔夠，2分53秒。咁咪咯。咁講真嗰個其實就serve 到嗰個 purpose 就係你要push Rusev 嚟到 over 嘅，但係即係講開一個Alexander Rusev 同埋阿 Lana 咧，嗱咁有一樣嘢要講一講就係喺 Extreme Rules 同埋第二晚 Raw 嗰度咧，阿 Lana 行出嚟嗰陣時咧就做咗一樣嘢，即係佢都係例牌係出嚟 cut promo 噶啦，但係咧就個 promo 內容咧就喺度歌頌而家我哋都唔係我哋，唔關我哋事，個俄羅斯嘅啫嘛，關我哋咩事啫？係咯，okay? 我哋一個喺香港，一個喺加拿大，即係喺度歌頌一個俄羅斯總統普京，又話佢我偶像乜咁嘅樣。但係咧，呢一單嘢出咗嚟咧，咁就俾一個Washington Post 一個華盛頓報咧就插 WWE 啦。知唔知點解啊？鬼？唔係，其實美國一向對普京呢個人咧就冇乜好感嘅，其實係反感添。即係你歌頌普京，其實係歌頌緊佢一啲問題，譬如近排烏克蘭事件啦，嗰啲咁嘅嘢啦。咁其實美國係反對嘅，即係美國人大部分係反對俄羅斯做呢啲，即係關於呢件事上面嘅行動嘅。咁你做呢一樣嘢咧，唔反感就有鬼咯。即係其實你 OK 你。而家係人都知你俄羅斯同烏克蘭都就嚟要打，定係打咗未我都唔知啊。OK，咁你喺呢啲咁敏感嘅時間底下，你攞阿普京出嚟到去做 storyline， 咁即係華盛頓 Post 嗰度就出咗個文章就係話即係 WWE 喺而家呢個時間做呢啲咁嘅嘢就有閃，即係有少少不智咯，就覺得。唔係啊，我覺得佢好聰明喎。我覺得好聰明喎。當年
其實當年呢個 WWE 即係應該講緊係90定91啊，都唔 exactly 記得呢一個波斯灣戰爭嗰陣時咧，都做過類似啲咁嘅嘢噶啦。John Cena 啊嘛，Iron Sheik 啊嘛。Sergeant Slaughter、Iron Sheik 跟住要對住 Hogan 嗰個係啦，即係其實呢啲嘢佢哋以前都做過咁，但係而家就叫做 WWE。我唔想講話照版主本，因為佢哋又未即係又未至於話做到咁激就當年個 storyline 係點我都唔好記得，因為我都冇睇過嗰個。但係就另外有一樣嘢我要講一講就係點解而家近期 WWE 咁中意即係揀一啲人將佢哋啲名咧由兩個名即係一個名一個姓咁樣嘅稱呼。你變咗一個單字咁嚟叫咧 Alexander Rusev，OK， 而家佢哋改名就叫做 Rusev。點解咧？其實我完全唔知。你有咩作用咧？其實我心諗，我諗係某程度上點講咧？佢哋嗱，我懷疑會唔會係同個即係所謂名字嗰個使用權有關嘅問題啊？即係可能。你話成個攞晒到佢可能走嘅時候，你冇得用咁啊，即係大家唔好咁就，唉算啦，你我要你一個字，咁你冧第二個名上去喺第二度用都可能得，或者係咁，可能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 WWE 份約衰嘅，係需要點咧？有可能調翻轉就係你總之你出到去，你用任何一個 wing name， 你入面有呢個字我都唔俾你用，亦可以咁玩，就唔知佢想點啦。但係其實我都係諗緊呢一樣嘢，但係我唔 exactly 肯定究竟係咪咁嘅情況。一個我出去收下風啦。咁但係就我覺得 WWE 又唔需要話你下下你每一個人都要即係個個都用單字嘅。難道你譬如 Jack Swagger 你淨係叫做 Swagger， 跟住你 Rob Van Dam 叫做 Van Dam， 即係阿東道下一場我哋有呢個 Intercontinental Championship match。Bad News Barrett 大戰一個 Big E Langston，well 完全係I'm afraid I got some bad news 啊。I'm afraid I got some good news 啊。打得，但係問題係打得好悶，叫做比較上普通啲咯。呢一場即係唔係話差，係但係依嗰方面就唔係話打得差，但係佢係有啲問題，佢 over 唔到咯。佢係啦，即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咧，Big E 係行緊呢個 Kofi Kingston 嗰條路啊！即係你開始見到，喂，你打場 special event match，你都打到咁公式嘅，唔好啦啩？冇啊！佢依啲又冇辦法，佢又冇乜點打過獨立嘅咁啊。即係佢經驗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夠，咁變相咗你去到呢啲咁嘅情況。嗱，我唔知佢呢一場係咪即係 I mean 我想講嘅就係你係咪成場比賽啲 move 啲招式係由頭到尾編排過，定係你係 call on the spot 先？我唔知呢一場係究竟係邊一樣。OK，但係如果你話係我當你呢一場 match 你 call on the spot 嘅，咁你 Big E，OK，你打嘅過程中間你要好識得留意究竟當晚觀眾嘅反應係究竟係點樣樣嚟到去中間入邊你有冇辦法嚟到去 tweet 下你自己做嘅嘢係點樣去攞到嗰個觀眾嗰個 reaction？ 因為其實講真一句，你當晚嗰個場 New Jersey 班 friend 其實最容易 over 噶啦，即係你要攞反應嘅，你 New Jersey 好容易嘅啫。OK，New Jersey 同 New York 班 fans 大部分都係差唔多，可以話係同一班人嚟嘅，差唔多接近差唔多同一班人嚟嘅。OK， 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我響我台灣講嗰個討論區，亦都有人發現到一樣嘢，就係其實當晚咧嗰班 crowd 咧，嗰班觀眾咧都幾即係應該點講啊？幾 hyper 啊！佢哋啲
嗱，第一幾 hyper 啦，同埋佢哋啲又係嗰啲歡呼聲咧，又係幾爆炸性下嘅，即係又有啲爆點，唔好話爆炸性，有啲爆點嘅係。啊哈，唔係啊，都聽到冇嘢做都嗌下 CM Punk 嘅。哦，有咩？有啊，講咗兩句咯。哦，冇噴嗰度，即係 CM 噴嗰度，我陣間都有啲嘢講下嘅咁啊，但係就Big News Barrett 就如我哋嘅預測啦嚇，咁就贏咗呢條即係一個 WWE Intercontinental 好長啊個名。OK， 咁啊跟住下一場，嗱呢一場我覺得應該係全晚最好睇嘅一場 Match of the Night。The Shield 大戰呢一個 Evolution。哇！突然間係呢一場，我一勾起翻以前 Paul Heyman 年代咧，有少少 ECW 嘅 spot 咧，可以見得翻。例如咧，你形容下咧，梗係最後嗰下啦，阿 Seth Rollins 喺個二樓度飛落嚟。哇！係喎，嗰下即係我睇到嗰幕，我諗起 New Jack 咯。都唔係好多人做過 ECW 好興嘅 Sabu 成日做添啦。New Jack Sabu 我記得好似，但係唔多，但係做得最多、做得最經典嗰個係 New Jack 啦。咁都 OK 嘅。我依一場我覺得都 OK 嘅。咁都有啲好爆炸性嘅位，同埋即係睇佢依一場比賽，同埋佢之後嗰場 Raw 嗰場比賽咧，令我諗起就係、即係佢哋嗰啲打法咧，佢哋呢啲依兩場嘅 tag team match 打法咧，好經典傳統嘅雙打嘅 tag team 比賽模式嚟，即係嗰個 layout 啊，我應該講，即係點樣樣咧？我想講嗰樣嘢就係、即係譬如嗱，平時咧一般我當兩人先啦，嗰啲係永遠咧都係一個咧係做 sell 招嘅，而跟住咧另外一條友咧就係攞個 hard tag， 然之後就出到嚟就做個 post， 跟住就攞個 finish 嘅。咁依場The Shield 對住 Evolution， 同埋第二晚佢哋對住 Wise 嗰場咧，就係做緊呢一嘢咧，即係 The Shield。Dean Ambrose 同埋 Seth Rollins 咧就做 selling 嗰個嚟嘅，咁佢哋開頭都係都有啲叫做 glory， 叫做帶住嗰個上風位嚟到去打嘅位置，咁跟住後來佢哋做晒佢哋要做嘅 spot 位，跟住佢哋就 sell 啦，跟住一路 sell 到去咁上下，去到嗰個 moment 係要做個 hot tag 嘅，咁就俾阿 Roman Reigns 嚟到去做個 finish， 係啦。咁依啲咁樣嘅打法，如果你哋想考究呢一樣嘢咧，我建議你哋去睇Rock and Roll Express 嗰啲比賽，一個Robert Gibson 同埋Ricky Morton。OK，Ricky Morton 咧就永遠都係做 sell 嗰個，而跟住咧後來咧就一個 hard tag 就俾Robert Gibson 嚟到去做個 post 同埋個 finish 嘅。咁呢啲就叫做係。乜嘢叫做傳統式嘅雙打模式打法？都係嘅。不過其實咁樣樣即係以我嚟講咧，其實如果係你話一啲真係一個好大嘅諗住捧咗撚一個幾好，但係 Shield 其實我係有少少微言就係、其實可唔可以揾次 complete 嗰、個即係 finish 嗰個唔好係 Roman Reigns 咧？係啊。我唔識答你呢一個問題，因為大家都知同埋明眼人都睇得到嘅就係The Shield 三人係想捧得最高嗰個就係 Roman Reigns 㗎啦。OK， 咁通常呢啲咁嘅即係你如果你要製造呢啲咁嘅 spot 位俾一個係你係最想捧人咧，你無疑係做 finish 嗰個咁啊，一定要係 Roman Reigns 啦。同埋第二就係我唔知係咪佢哋 WWE 後邊無論做 booking 或者做agent 嗰班係暫時對於Roman Reigns 能夠去 sell 招嚟到去帶動嗰場比賽嘅能力係咪仲係有嗰個懷疑？因為我而家以我所知嘅就係之前佢哋咪
即係我都講過啦，佢哋有個安排就係將 The Shield 三人 split up 嘅，咁係Dean Ambrose 同埋 Seth Rollins 就做一隊 heel tag team，然之後 Roman Reigns 就單拖噶嘛。係啊。但係佢哋而家就暫時即係呢一樣嘢就唔係話唔做，但係想 hold 住一輪先，因為佢哋仍然覺得係Roman Reigns 未係真係100% ready 係可以單拖。佢哋想俾多少少時間嚟俾阿 Roman Reigns 嚟到去叫做seasoning， 即係攞多少少經驗先。即係譬如可能係即係譬如我頭先所講話要去喺一場比賽入邊點樣去練點樣去 sell 招。OK， 我哋唔使理係響個任何電視節目或者任何電視 show 嘅情況底下嚟去做呢一樣嘢，但係喺 house show 嗰度，我哋俾你做呢一樣嘢，而你就喺 house show 嗰度嚟到去去練呢一樣嘢。當我哋見到即係let's say 我係 booking 啊，即係let's say 我見到你係覺得你係 ready， 你可以單飛嘅，我哋先至行嗰一步就係將你哋三人拆開。然之後就 Roman Reigns 單飛，跟住就睇下你係到期時睇下講唔講得切去到 SummerSlam 嗰陣時就對住 Triple H。咁樣，咦，謹慎咗好多而家 WWE 捧人。你 Triple H 而家你做 talent relation 就佢又唔會話咁魯莽。佢亦都唔會好似阿 John Laurinaitis 咁樣啊，冇個人主見咁啊，淨係要睇阿 Vince McMahon 頭嚟做人嘅。咁即係唔係話佢完全唔睇 Vince McMahon 頭嚟做人，佢都要睇咁。但係佢係會有自己嘅 idea 係佢想做嘅，而佢係有本事有辦法嚟到去說服 Vince McMahon 係俾佢做呢一即係俾佢做呢一樣嘢。喂 ，well 佢阿 Vince McMahon 邊個啫？女婿 OK， 阿 Vince McMahon 唔信佢信邊個？咁又係，係咪先？係咯，咁但係就嗱，我睇下講唔講埋佢第二晚嗰場比賽對住 Wyatt 嗰場比賽先。唔講住，講咗下一場先，都係同 Wyatt 有關嘅。Bray Wyatt 對住 John Cena 呢場 Steel Cage Match 嗱。打完場 Six Man Tag 去到呢一度咧，場比賽即係唔係場比賽，場大會咧開始走下坡。即係咁嗱，呢場比賽大概情況我唔多講，我有一樣嘢我唔明嗱，即係大家諗翻個 build up 咧，就係話阿 John Cena 要打到 Bray Wyatt，然後將佢一種好似惡魔咁嘅 message 消滅啊嘛，喺個 cage 入面。OK， 咁我想問第一個問題啦。點解 John Cena 係成日用逃走呢個方法想贏場比賽嘅咧？你唔係諗住騙佢嘅咧？同埋就即係我對於呢場比賽我有一個最大個投訴就係唔係話慢啊，係嗱有人問過我，因為我喺我哋個 Facebook group 嗰度亦都講過，就係呢一場比賽基本上係將一場 cage match 本身。一種叫做傳統嘅 in-ring psychology 擂台心理學咧，係破壞晒嗱。咩意思咧？就係、是、以前一場 cage match 佢哋產生嗰個定義就係希望兩條友一正一邪嚟響個 steel cage 入邊就解決佢哋嗰段恩怨，而且係嗰個 cage match。嗰個 cage 嗰個鐵籠啊，存在嗰個價值就係唔會有人可以入到嚟搞事。但係你睇下呢一場比賽，哇！我完全我喺度諗緊，我唔知自己係咪喺度睇緊一場 cage match。有一樣嘢可以做藉口嘅，佢兩隻嘢其實嚴格嚟講係俾阿 John Cena 拉咗入去嘅。唔係，但係你嗱，譬如我有一幕 ，OK， 我最記得嘅就係阿 John Cena 就俾阿 Bray Wyatt 就壓咗喺個 cage 嗰度啦。係啊，John Cena 就壓住咗咁樣啦，跟住就叫Eric Rowan 就衝埋嚟撞阿 John Cena 咁樣樣。OK， 以前呢啲咁嘅 spot 位又未見過嘅，咁但係就
即係有新意咁，但係問題係又係好似我頭先嗰句咯，即係你一場 cage match 你係唔應該有 outside interference 嘅咁，但係就嗱，同埋有一句嘢 OK， 呢一個我聽 JR 講翻嚟啫，我唔知你哋認唔認同，我就自己有少少麻麻地啦，悶悶地嘅就係麻麻地噶啦，咁就係佢話以前咧啲 booker OK 摔角界 OK 設計一場 cage match 咧係某程度上係feel 嘅終結，或者係應該話一段 feel 嘅 last chapter 最後一幕就係俾一個 face 同埋一個 heel 嚟到去解決佢嘅個 feel， 而往往到最後咧響 cage match 嘅情況底下咧，往往都係個 face 贏嘅。正常啊，係咁樣講。嗱依一個理論我自己我個人咁樣睇咧，就係我唔覺得係你去到 cage match 就係一定要俾個 face 嚟到去贏。呢一個我唔即係我未必認同，你點睇？嗱就睇情況啊！個成場 match 有幾樣嘢我都想講嘅，就係頭先第一樣啦，就係應該莊斯拿走啦嚇，呢樣我拗晒頭啦到而家。第二樣嘢其實你話佢嗰兩條友即係 Eric Rowan 同埋阿 Luke Harper 喺出面嗱，佢哋喺出面嗰陣時，我覺得個 situation 唔錯喎，即係莊斯拿冇得走，但我唔明點解莊斯拿係都要想走出去啦，即係佢唔偏啦，唔選擇偏贏，譬如話好似驚咗佢咁啦。係咯。咁同埋你話佢喺嗱。佢同 Luke Harper 即係 Eric Rowan 同 Luke Harper 走咗入去嗰下我不滿嘅，咁但係你話喺出面撞嗰下咧，我覺得可以接受，因為你叫做係話一種你額外嘅 advantage， 即係叫做話我識揾台下外嘅人撞埋嚟，喂你諗下，係得佢嗰兩條僆先至咁黐線，對住個龍撞埋去嘅啫，正常都唔會㗎，OK 嘅。咁但係你話個完結就要睇係咩情況啦。即係你話個 face 要贏，我某程度上接受亦都係好正常嘅諗法，就係、是、喂你打到咁辛苦，梗係想個 face 贏，跟住成件事完咗佢啦。咁但係我覺得咧，打完場 cage match 件事仲未完咯。咁所以我覺得個 face 輸，我覺得冇問題嘅喎。同埋你講嗰個結尾好怪，即係佢個結尾係點咧？就係阿 John Cena 想開，即係向嗰個 cage 嗰對門嗰度走出去嗰陣時咧，就突然之間黑晒，跟住咧就有條僆仔就企喺個 cage 嗰個門口嗰度就唱嗰首歌啦嚇，咩嚟我唔唱啦，咁啊但係就配一啲好奇怪嘅聲音就唱，我睇到即係我睇到呢度，我喺度諗緊，喂，我究竟喺度睇緊一個2014年嘅 Extreme Rules 啊，定還是我喺度睇緊1995年 WCW 嘅 Dungeon or Doom 咧？嗱，即係第一樣，我最期待的畫面出現了，真係有條僆仔走出嚟啦！上個禮拜講咗有僆仔係走出嚟啦。OK，嗰個 moment 我覺得，即係你如果你睇埋佢咁樣完結，其實你係好明顯呢場比賽係捧阿 Bray Wyatt嘅，即係講佢我嘅歪理戰勝咗莊斯拿嘅正義大道啦。咁，但係我係唔明嘅就係莊斯拿驚乜鬼嘢咧？佢驚乜鬼嘢咧？你頭先話即係你頭先話莊斯拿一路爬出去，跟住就Eric Rowan 同埋Luke Harper 兩個去出邊就唔俾佢走搞佢啊嘛。Well 你爬一次爬兩次 ，OK 跟住你都醒爬就係我唔爬啦，我直接喺個擂台度偏Bray Wyatt 算啦 ，OK， 但係佢即係佢哋做出嚟嗰個story layout 就唔係咁嘅，即係唔係嗰一回事咯。跟住即係成場比賽個節奏又悶，好怪一場比賽又係。唔係即係其實我睇完場比賽，我有一個好大嘅感覺就係、是，你而家莊斯拿係咪真係驚咗 Bray Wyatt 咧？佢嘅行動話俾你聽，佢好驚 Bray Wyatt 喎。阿 Bray Wyatt 係想偏佢多嘅喎，但係你走出嚟跟住莊斯拿俾個僆仔變聲唱歌，跟住淆底。喂，你堂堂一個 American superhero， 你小朋友嘅正義使者，你而家俾個肥仔玩，咁你成何體統咧？成件事，唉，我唔知啊，但係以我所知，
呢一段 feel 就應該未完，咁啊要睇入 Payback 嗰度佢哋玩啲乜嘢出嚟。但係我睇完呢一場比賽之後，我冇得再 expect 佢哋可以再玩啲咩更好睇嘅嘢，因為連續2場 OK 你呢一個 WrestleMania 嗰度，跟住你呢一場 Extreme Rules 都2場都咁怪嘅。我嗰日啊，我禮拜我禮拜一朝早我就聽翻我哋呢一邊多倫多嘅有一個電台節目啦嚇，出國嘅電台節目，咁啊有好多聽眾都打上去，都係鬧呢一場比賽，即係叫做其實裏邊好多場都 OK 嘅 ，OK 前半係 OK 嘅，但係你一去到 Bray Wyatt 對住 John Cena 呢一場咧，成個 pay-per-view 就開始插水啦，而好多 fans 都係鬧呢一場比賽就係喂，第一又悶，第二又慢，第三個結果又怪，跟住你成場比賽嗰個過程個 layout 都係好怪，就唔得。唉，I don't know，我唔知再 expect 啲乜嘢，佢哋兩個呢一段 feel。咁啊，第7場我哋有一個 Divas Championship match，咁啊一個我諗係叫做嗱，因為 Bray 即係佢一場比賽就啱啱夾正響Wyatt、Cena 同埋 Bryan 同 Kane 嗰2場中間啦嚇，咁我諗次所謂嚟嘅啫。雖然係 Page 咁，但係就你有冇發覺呢一場比賽個 crowd 好靜？我覺得場比賽本身我覺得幾好睇嘅，即係場比賽本身我覺得 OK 幾好睇嘅，即係本身 OK 㗎。係啊，但係問題係你係見到好多人係覺得好悶，因為比之前嗰場悶親啊！我係好大樣悶親咗啊！你哋係已經跟住打入面打，其實如果大家之前真係俾 Bray Wyatt 佢哋悶親咧，我建議你睇翻，其實近幾年呢啲咪所謂 special event 嘅 Divas Match 最好睇係呢場，真係好睇啊！但係即係嗱，因為呢一場嗰個我頭先話嗰個 fans 個情況，我聽咗好多人分析，都有啲係即係幾唔同嘅評論嘅，就係有啲就好似你話，就係比之前嗰場 Wyatt 同 Cena 悶親，咁啊未回到氣。OK， 咁啊另外有個我聽過嘅分析就係話關於佢哋點樣去on The Page 佢上去嗰種方式，就係你第一晚 OK 嚟到就贏咗條 Divas Title， 但係你根本未俾一個足夠時間俾我哋觀眾嚟到去認識究竟Page 係啲乜嘢人 OK， 佢啲打法係點樣樣，同埋佢嗰個 character 係點樣樣，跟住你就一嘢就嗰啲你哋成日話坐火箭嘛係咪？呢一個瞬間轉移嚟嘅，呢一個就係 OK。即係因為唔係每個 WWE 觀眾或者 fans 都會好似我哋咁樣會睇呢一個 NXT。OK， 通常好多人都係淨係睇 Raw 或者 SmackDown， 有啲人係淨係齋睇 Raw， 跟住又睇埋個 Pay-Per-View 就算噶啦。OK， 咁變相咗有好多人未必知道 Page 係邊一個，咁呢一個亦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就我自己個人認為，我覺得似係比之前嗰場累死多過係後者咯，我覺得就或者咁樣講，其實 Page 咁樣出嚟咧，咁樣咧 Divas 其實冇問題，但係我覺得佢基本上之前一啲描述佢背景 background 嗰啲，其實好似好缺乏啊！即係你話如果真係啲純粹睇 Raw 嘅，你咩人嚟㗎？即係我唔需要話睇你咩打法嗰啲，你打多2場我大概知啊，但係你係邊度嚟㗎？你本身係咩 background？喂大佬，你衰啲講，你 Randy Orton 都話得俾你聽，我係 Bob Orton 個仔啊！你 Page 咩料啊？我都唔識你嘅，你介紹下你老豆老母都係摔角手會唔會好啲咧？我就係諗緊呢樣嘢啫。係啊，係啊，即係介紹佢嗰個 background 唔足夠。雖然即係你有陣時去 Raw 或者 SmackDown Page 嗰啲比賽，你有 Michael Cole、JBL 嗰班都會講下，佢係 second generation superstar， 跟住佢老豆老母係點，但係第一你唔係好
斟酌咁樣去講，同埋即係Michael Cole 佢哋三人 ，OK， 佢哋嗰種而家嗰種旁述方式咧，我亦都係係有少少批評嘅，就係佢哋有陣時一場比賽入邊，佢哋所 provide 所帶出嚟嘅資料 information 太多啦，多得好緊要。咁變相咗就係有陣時我哋睇一場比賽嗰陣時，聽你哋三條友，我都費事講茂利，就係茂利好唔尊重。你三個人喺度講嗰陣時，有陣時你講啲內容係完全同一場比賽係完全冇關係，跟住你又要講好多一啲side information，我稱之為一啲額外嘅資料性嘅嘢。有陣時我聽到咁上下，我根本吸收唔到或者吸收唔晒。咁變相咗有陣時就係可能有啲人係聽到咁上下都費事聽，一係就飆聲。一係就你就算講完之後左耳入右耳出，我都係其中一個啊。其實我都係，其實我係聽佢哋三個，我聽佢啲旁述，我好多時都係左耳入右耳出，我根本吸收唔到。即係以前你阿 JR 同阿 Jerry the King Lawler 嗰陣時就最好嘅啦，就係即係除咗佢哋係即係唔好講 The King 啊，講 JR 就係佢係只會好斟酌係講呢一場比賽 ，OK 而家個 story 係點樣樣 ，OK 而家發生緊啲乜嘢事，有陣時需要額外講的咁多 side 話今晚有啲乜嘅，咁佢某啲正確嘅 timing 嘅時候，佢哋先至會即係JR 先至會講。咁呢一個我覺得好，同埋 JR 有一樣嘢係做得好好嘅就係佢 emotion。等先，應該話 emotionally invested，明唔明個意思係點咩？即係有感情啊，攞嚟泵起個氣氛咯，可以好識得。佢係投入嗰種，即係有好多感情嚟到投入響佢嗰個旁述嗰個方式響入邊，但係你永遠就係、是、譬如即係你譬如好似 Michael Cole 嗰啲咧，諗翻起應該係上個禮拜定係2個禮拜之前 ，OK，Evolution 撳住呢一個 The Shield， 佢哋撳住佢哋嚟打嗰陣時咧，嗰個 Simon 啊，你聽你即係一路睇，跟住一路聽佢哋三個人喺度講嘅嘢。我喺度心諗係咪你哋三條友坐咗喺度已經3個鐘頭，你哋係咪真係攰到差不多瞓着？因為我聽你哋三個人講嘢嘅通嘅節奏，我真係差啲瞓着。我話俾你聽啦，我試過好無聊咧，將 Michael Cole 嗰條聲喺 YouTube 度 cut 咗落嚟，然後擺喺我自己錄聲，即係攞嚟錄音嗰個 software 度一睇，佢成條 wave 係平嘅，冇起伏嘅可以。即係你講嘅嘢，你唔係完全可以將你個感情嚟到去投入嘅時候，咁你點 expect 我哋觀眾睇嗰陣時係要我哋嚟到去投入咧 ？I don't know， 即係我真係唔知啊！衰啲講阿 Jeff 走嚟封煙都講得好過佢哋。等先，阿 Jeff 喺咪度啊？Jeff 係咪線上啊？而家唔係。哦，佢唔係 OK， 或者阿 Marco 你要學下，因為你都有識咁多呢啲嘢。Marco，唉，但係唔講我哋私人嘢，講埋場咩 event 先？呢一個 Daniel Bryan 對住 Kane， 呢一場 Extreme Rules 係嘛？即係係啦。呢一場都平平無奇，其實即係你係有好多一啲叫做所謂嘅即係拖出去打嗰啲咁樣嘅情節，咁但係就嗱我先唔講住，我俾你講先。即係咁，成場比賽就似係一啲，我又唔覺得好 extreme rules， 我覺得似係嗰啲咧，其實冇乜分別嘅，少少做嗰啲叫做 low disqualification 嗰隻，不過加咗少少架撐，
但係用得唔多。但係整體上，我唔知係因為阿 Kane 佢老啊慢啊，定還是阿 Daniel Bryan 可能仲有少少分心嗰啲咁嘅感覺咧？你見成場比賽個 pace 係比想象中慢嘅，即係有啲係佢哋夾好嘅，即係夾得幾好嘅，但係有啲嘢係我感覺好一節節啊，唔夠流暢，亦都比較慢，即係睇上嚟有啲悶啊！即係你完全唔覺得個氣氛係一場唔似係一場咩 event 咯。我最拗頭嗰一 part 就係好搞笑嗱，佢哋拖咗去後台打啦吓，咁啊跟住個 referee 啊跟埋出去嘅 ，OK， 咁啊跟住我哋係好清楚聽到 referee 係其實個個都聽到嘅就係話 get back in the ring， 跟住我心諗 extreme rules 乜唔係即係呢 hardcore match 我哋以前喺 Attitude Era 嗰度我哋都睇過 N 次咁大把啦 ，OK， 永遠都係你係false count anywhere 噶嘛，永遠都係你隨時喺邊度都好，你都可以偏可以 submission 噶嘛。但係我睇到嗰一幕，我係拗緊頭就係幾時 extreme rules， 即係而家叫 extreme rules， 即係其實同一樣嘢 hardcore match 同 extreme rules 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OK， 幾時開始 extreme rules 係改咗條例係一定要喺個擂台上邊偏或者做一個 submission 嘅，跟住最搞笑嘅就係 JBL 聽到佢自己都話well extreme rules it doesn't have to be in the ring， 佢自己都咁講，連個旁述都咁講。哦，幾時改？我話俾你聽幾時改啊？12年，點解咧？呢個 WWE 12，佢有 extreme rules， 佢都係出唔到去編嘅。唉。I don't know， 即係，唉，即係有一樣嘢係我以前曾幾何時我哋某一集節目我都講過，就係你所謂 wrestling rule books，OK， 即係你雖然係你摔角係一場表演，但係你係表演緊一種運動嘅比賽，一種競爭 ，OK。你既然係一場比賽，你自自然然係應該有一條 rules，OK，所以當年你即係職業摔角，佢哋都好 N 年咁大把之前，佢哋都已經係寫咗條 rule books， 究竟係一場 pro wrestling match 究竟係應該係點樣樣嘅 ，OK， 咁我唔知而家你係咪 WWE？一團獨大嘅關係，咁咪變相咗你會好多時將呢啲 rule books 就係話rule books 呢啲嘢I don't know。總之而家我哋想點就點噶啦 ，OK，I don't care。咁而家咁如果你將你哋自己本身嗰啲比賽裏邊嘅基本 element， 你都唔好認真咁樣嚟到去 care 嘅話，咁你點樣叫我哋呢啲觀眾睇緊嗰個情況嚟到去，即係好 care 你呢一場比賽同埋 care 你呢個 product 咧？第二個即係我又係講翻嗰個我哋嗰邊嘅電台節目，當晚啲 fans 打電話上嚟，第一場鬧得最金嘅就係 Bray Wyatt 同埋 John Cena 嗰場啦，第二場鬧得最金嘅就係呢一場main event 呢一場 Extreme Rules。我或者我會咁樣睇嘅，即係以場比賽或者作為一場 main event 嚟講，差到不能。即係我唔理嗰啲 rules 唔 rules， 你完全俾唔到一個所謂 main event 級數嘅比賽我咯。但係如果你諗翻其實成件事可能我又冇咁嬲嘅，因為好老實 Kane 呢個都係臨時攝腳嘅啫，咁亦都好倉促啊，邊粒得？咁我又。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只可以講咯，你個次序即係成個 show 啊，我覺得個問題係在於你個次序擺錯咗咯。我覺得應該就 Shield 嗰場擺最後咯，就似樣好多啦。我都係食古不化噶啦，我都係即係呢一個我唔講，但係另外一個 spot 位我想講一講，即係我覺得幾 awkward 幾奇怪下就係佢揸 forklift 啊，揸嗰個起重車嗰一幕啊，
我做啲嘢睇下咁解啫，做啲特別嘢。即係好明顯係 Daniel Bryan 係唔識揸 forklift 㗎，我係聽。我諗點都好過嗰陣時載阿 Paul Heyman上去揸高台車嗰條友嘅。即係喂，你知唔知道喺北美洲咧揸呢啲車其實係要攞牌嘅？香港都要。香港都要啊！香港、大陸、台灣呢啲我唔識啊，但係OK，原來你哋嗰邊都要攞牌嘅 OK，但係我好肯定 Daniel Bryan 係冇牌，因為佢去到最後咧，佢點樣去？因為佢喺後台嗰度已經係放咗阿 Kane 上去嗰個 forklift 放上去個板嗰度，跟住揸出去個擂台，唔算太論盡嘅，但係好明顯係睇到佢係唔識㗎啦 OK，咁跟住去到個擂台側邊嗰度。托高嗰個起重車，嗰兩個叉 ，OK， 嗰兩個 fork，咁跟住係要斜，即要將個叉個角度打斜咁樣向下打斜，咁樣先至可以斜到阿 Kane 翻落去嗰個擂台嗰度嘛，係咪？但係好明顯係佢係唔記得咗究竟係邊一條棍，邊一個掣嚟到去做嗰個tilt up tilt down。嘅控制搞咗好耐嗰度，嗰一 part 好 awkward。算啦，唔識揸嘅情況之下，唔係咁做唔做到個氣氛啫。其實我覺得，不過有少少有少少無聊咯。我覺得你揸 forklift 上去，你不如就咁拖佢出去，可能或者你揾架板車或者凡咩車手推嘅，拱佢出嚟咪仲穩。係啦，跟住之後最尾嗰個就張台點咗火啦嚇，阿 Kane 咁，但係就跟住就好論盡咁樣俾阿 Daniel Bryan 就一個反擊就變相咗，就唔係 Daniel Bryan 又攞咗張火台嗰度就變相咗佢自己，跟住就好快嘅情況底下，佢話呢個最核突啦，好核突啦！即係我明白點解你要咁樣做 ，OK， 我係明白嘅，但係真係出嚟個效果好核突啊，真係。喂，同埋有嘢好唔明啊！佢用嗰啲係咪都係火機油嚟嘅？點解啲火好似嗱？我哋以前譬如睇下Mick Foley 啊，最興噶啦，成日飛落火台度噶啦佢就，但係佢嗰啲冚落去就冇火咯，即刻。但係佢嗰啲係咪火機油嚟嘅？搞到要揾人噴嘢嘅？我唔知依啲，我真係唔知。咁但係就跟住就做一個結尾，跟住場比賽完咗 Daniel Bryan 贏 OK 咁，但係就即係我想講嗰個結論，即係我對於呢一場Extreme Rules 呢個結論就係 OK， 我開頭都講過就係你而家你行 PG， 咁變相咗你有好多嘢你係唔做得 OK， 血呢一樣嘢又係而家唔做得嘅 OK， 即係唔係話我中意睇一場比賽係見血 OK，no， 我唔係呢樣嘢，但係你喺適當嘅時間嚟到去做呢啲血嘅效果出嚟咧，係可以叫做係錦上添花嘅 OK， 即係如果你將 Kane 同埋 Daniel Bryan 一場比賽，你放喺 N 年前，即係譬如可能我唔需要講到係Attitude Era 嗰個咁遠，你淨係講緊可能係 Ruthless Aggression Era， 即係02至05年嗰段期間，你響嗰個期間嚟做，其實我覺得呢一場比賽係可以好好睇，因為當其時佢哋應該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即係好簡單，你唔需要諗咁多。一啲叫做好奇形怪狀嘅新一啲特別效果特技嚟到出嚟到去將成場所謂嘅 Extreme Rules 嚟到去錦上添花，你只靠一樣嘢流血就得㗎啦。你諗下 OK 嗱，又進入我哋呢個 booking room 就係你幻想下，如果呢一場比賽就係成場比賽 Kane 係撳住 Daniel Bryan 嚟打到佢頭破血流，跟住阿 Daniel Bryan 就一路喺度 sell 到咁上下，佢一嚟個 comeback 就即係叫做個過程啊，係Kane 壓住阿 Daniel Bryan 嚟打到係我哋係想睇到就係依條友而家係我哋嘅 fan favorite， 而你打到佢頭破血流，我哋想睇到佢點樣去反擊呢一個巨人，而跟住佢一反擊到嗰個時候，就變相咗就我哋嗰個情緒就會好高漲嘛，係咪？
即係以前我哋睇到好多，即係譬如，我突然間諗到個例子啊 ，Shawn Michaels 對住 Triple H 嗰場，咩年份唔記得，總之係 Shawn Michaels 佢自從佢背部受傷，啱啱翻到嚟嘅第一場比賽。哦，記得啦，我記得幾時？嗰一場就係 example 啦。係雖然唔係話，雖然唔係話嗰個流血程度唔係話流得好誇張，但係你可以睇到嗰樣嘢就係、嗰一場都係算係 Extreme Rules Hardcore Match 一啲比賽。佢哋唔係玩好多一啲叫做好特別嘅 stunt，好似今次咁樣樣。佢哋唔係玩好多特別嘢，佢來去玩嘅都係血sledgehammer。一啲武器 ，that's 係咁多 ，OK， 唔需要搞好多啲奇形怪狀，即係你又要將台點火，跟住你又要玩 forklift， 跟住有一下我好奇怪就係Kane 唔知掟咗部 flash screen 平板電視落去個垃圾桶定係一灘水度，我都唔知咩嚟啦 ，OK， 即係一路喺度諗緊一樣嘢就係、你而家 WWE 係唔係一個時候？去開始去研究下就係仲需唔需要再做呢一個所謂 Extreme Rules 嘅 Pay-Per-View？當一個所謂 Extreme Rules 唔再 Extreme，我不如簡單啲講，你整啲咩 Low DQ 嗰啲，我覺得可能仲接受。即係你 Extreme Rules 或者你個 Hardcore 呢一個種類嘅比賽咧，係佢入面約定俗成咗一啲規矩或者佢要嘅嘢咧，其實太深刻啦。對一啲摔迷嚟講，你有啲嘢你做唔翻咧，你其實你冇咗個意義。我有陣時會覺得係呢樣嘢。同埋我好耐之前亦都喺我哋個節目嗰度講過，就係你當去到某一個月，你要做某一個 theme 嘅一啲show， 譬如 Extreme Rules 或者Hell in the Cell，OK，咁變相咗就係你分鐘係變你喺一啲 booking 上邊安排一啲比賽上邊，你會好左手左腳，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呢啲咁嘅比賽，永遠都係你係去到一個好 special moment。你先至嚟做呢啲咁嘅比賽，但係譬如我 let's say 我當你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 Hell in the Cell 之前嗰場 Pay-Per-View 係乜嘢嚟？我突然間唔記得咗，係咪我當 Battleground，OK， 我當係 Battleground，OK，Battleground 跟住之後你係 Hell in the Cell 啦嚇，你打完場 Battleground 之後，你一段新嘅 storyline 出嚟 ，OK，而往往你打 Hell in the Cell， 往往都係譬如係你一段 feel，OK，你譬如我當打個比喻 ，Batista 對住 Daniel Bryan 咁樣樣，OK，Daniel Bryan 打完某響一個Battleground 之後，打完譬如我當你Bray Wyatt 之類嚇，打完之後佢就要響 Hell in the Cell 度打 Batista， 但係呢一段 feel 只不過係啱啱開始。而啱啱開始，你一場普通嘅 single smash 你都未打，你就即刻跳咗去走去打呢個 Hell in the Cell。咁你咪變相咗你一本書，你一本書你有5個 chapter，OK，你連 chapter 1同2你都未睇，你係睇咗 chapter 3先。咪即係嗰啲咯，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咁樣樣咯。咪即係又係嗰啲咯。從前有個小朋友跟住死咗，成個故事完，就係嗰啲咯。搞掂係咁多。係啦。嗱，Marco 就唔該晒你一個係Night of Champion， 但我唔記得啊，所以我求其整個我當係 Battleground 就算啦。OK， 咁而家你睇翻我咁啊唔該晒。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就係你而家 WWE 第一你又行 PG， 第二你係唔係真係仲需要靠呢啲咁嘅 theme pay-per-view 嚟到去將你嘅 booking 啊 storyline 之類嘅嘢綁手綁腳？上年等先，應該係上年定前年嗰個 Hell in the Cell 就出現一個大問題啦。你 CM Punk 對住一個Ryback 嗰一下，原本係 CM Punk 對住一個 John Cena 嘅，但係 John Cena 傷咗，你又要硬補一個係之前未打過 CM Punk 嘅Ryback 上去，你夾硬嚟到去打嗰場咁樣嘅 Hell in the Cell， 咁啊變相咗佢哋要拗晒頭就係Ryback 又未係時候輸，但係你又要 keep 住 CM Punk 贏，咁你點算？
你咪要夾硬去一場係原本應該有一個 clean finish 嘅情況底下嚟夾硬嚟做個 screw job finish 咯。結果咪出現咗呢個 doghouse 咯。係啊，跟住你咪咁，你就係咁樣，我話你聽，而家即係Ryback 點樣，即係點解會插水插成咁咧？其實嗰一場比賽咧都要負翻少少責任夠，話你聽啦。係啊，所以因為如果如果唔係嗰一場比賽嘅話咧，你 Ryback 你嗰個即係 push 上去嗰個步驟咧，其實會好順嘅。但係就係因為嗰場比賽就叫做就中間就棘住咗啲嘢，咁你又冇辦法，所以算啦。咁啊咁就算啦。嗱，但係第一節我哋就講完，第二節阿鬼，第二節我哋講新聞先啦，定講喺一個 Wrestling Dontaku 先啊。新聞講少少啦，Dontaku 好多嘢講啊。Dontaku 好多嘢講啊，咁啊，不如講新聞先啦。OK， 咁啊，但係咧，而家就我哋就休息一陣先，咁啊，轉頭翻嚟第二節，我哋會講新聞同埋一個Wrestling Dontaku 係雖然唔係好 extremely 好睇嘅比賽，但係點都好睇過你呢個 Extreme Rules 嘅。咁但係個情況係點咧？我哋下一節翻嚟再講。